三星嘅手機或者平板咧有一個小工具咧就叫做係 widget，佢可以將你一啲程式咧就放置落去咧，就方便咧喺入邊一揾就揾到噶啦咁佢做嘅咧有兩個方式嘅噃如果你係想話將一個時鐘擺咗上去咧，就首先喺時鐘嗰度入先如果你話我唔需要嘅，其他我都 OK 嘅，咁你就係將兩個嘅手指向中間撥，下邊咧就出咗呢個 widget 咁嘅功能，咁你按入去咁呢度咧亦都可以好多俾你選擇嘅但係呢度咧就冇時鐘嘅喎呢個其實兩個方法入去咧都唔緊要嘅，一樣嘅啫佢呢個淨係鬧鐘，等我睇睇先。淨係鬧鐘，我未必想淨係鬧鐘咯，我淨係想時鐘啫。咁睇下你自己嘅意思啦你中意嘅咪得咯。咁我出翻去先，出翻去。咁我咧就喺呢個時鐘嗰度按入去。咁佢出咗一個小頁面，喺呢個右下方嗰度咧有 widget，有4個即係細細地嘅圖案咁樣啦。咁你按入去。咁我淨係數字時鐘啫，我需要。咁你按入去咧，佢就係出咗去呢個主螢幕嗰度噶啦。咁其實咧，你可以將佢擺咗上邊嘅咁喺側邊嗰啲，即係喺呢個四方框外邊咧，點一點佢，咁佢就走咗嗰啲顯示俾你要再按嗰啲咁嘅圖示嘅。好啦，而家再按咧，佢咧就有呢個建立堆疊啦。咁我按建立堆疊啦咁佢有好多俾你揀嘅嗱，譬如 WhatsApp 啦，因為 WhatsApp 入咗去之後咧，有人通知你嘅時候咧，有人揾你咧，咁佢就會喺嗰度顯示嘅。咁就同埋係邊個人揾你，佢都顯示到嘅。咁就按入去呢個 WhatsApp，咁加入邊一個程式都好咧，按咗入去咧都要再撳呢個加入嘅呢個必然嘅。好啦，嗱咁已經喺度啦咁如果你係再要加入其他咧，佢可以加入一共7個嘅。咁你亦都係按入去，然後咧編輯堆疊。咁入咗嚟呢個 widget 嘅內容咧，咁佢頭先有嗰啲咧，亦都睇到嘅顯示喺度嘅咁但係佢有個減係咩意思咧？就係話我而家唔需要呢個，你減咗咧，即係等於刪除咗嗰個功能，擺咗喺度咁解嘅啫。咁而家咧，我係要加，咁按個加字啦。咁佢又俾翻呢一個頁面俾你嚟到去加嘅。咁譬如我係想加呢個三星嘅日記簿啦，或者我有啲日記簿係記載咗有啲嘢，我想即刻今日咧係拎出嚟睇嘅，就唔使話再入去慢慢去揾咧。咁你就按入呢個三星嘅日記簿裏邊咧，係啦。咁佢咧去拉上邊咁睇下啦。佢呢個咧有呢個筆記嘅清單呢個咧就係單個嘅筆記咁樣其實意思差唔多嘅啫咁試下我呢度啦，筆記嘅清單啦，咁你跟住按加入，呢啲係每一次都係加入程式必然要做嘅過程嚟嘅。咁呢度咧就係話我有好多筆記噶嘛咁我選呢個啦，選呢個，即係你咁多筆記，你選一個嚟擺上喺嗰個，即係入咗落嗰個 widget 嗰度咧。嗱，點選咗按完成，呢度咧佢就唔會同你開到嘅，你要出翻去就開到啦。嗱，呢個 WhatsApp 啦，嗱筆記
咁我選咗呢個筆記，或者係我想去話俾人聽，咁我就唔使慢慢入去揾嚟到去俾人啦，快捷妥當。好啦，咁我出翻去啦，出翻去呢個主螢幕嗰度嗱，有時鐘。如果你有好多嘢，你唔係話想俾人睇到嘅，咁你咪擺個時鐘喺度咯。咁人哋唔知你入邊有嘢噶嘛，況且你個手機咧係有一個解鎖屏幕噶嘛，係咪？冇人開到你個手機睇你啲嘢㗎。你使用嗰陣時候，人哋就算喺側邊睇唔到你有內容㗎嘛，係咪？好啦，講翻 WhatsApp 啦。呢個 WhatsApp 咧，如果你係擺喺度嘅時候咧，有人傳俾你咧，佢就即刻咧就可以顯示出嚟嘅嚇。咁佢上面彈起嗰啲咧，都係另外一個功能啦，係設置咗可以彈出去啦，彈出去呢個屏幕啦嚇。咁就算佢切咗啫，佢好快走咗噶啦嘛，係咪嚇？咁你喺 WhatsApp 嗰度咧，最多係話俾你聽啊，有幾多個 WhatsApp 啊，有數字啊嗰啲咁嘅啫，佢唔會顯示俾你嗰個內容噶嘛。嗱，譬如咁樣，我就即刻可以睇到啊，呢個人 send 俾我係咩內容，咁我就即刻知道，唔需要再入去睇啦。嗱，你去收到個 WhatsApp 嘅時候，咁你大家譬如話啊，好啊，到時見啦，咁佢又會 send 俾你嘅時候咧，又睇到嘅嚇。咁如果你話咁又唔好啦，俾人睇到，咁你咪入去咯，開翻就得噶啦，開翻就即刻冇咗嗰個提示嘅嚇，佢通知你噶嘛，你睇咗咯，咁啊冇顯示出嚟咯。我而家又再去加一個翻譯啦，入翻去係啦，又喺個加字嗰度喎。有陣時佢遮住咗你咧，你去向左邊撥就見到個加字噶啦嚇。咁佢有翻譯嘅，咁我又係按入去啦嚇。咁必然係要加入噶啦。嗱，咁啊加咗呢一個 A 文翻譯，咁啊出去咯喎。咁啊去翻呢個翻譯嗰入邊啦，一點出嚟咧，即刻就可以翻譯噶啦，唔使慢慢揾嚇。佢而家英文係翻譯中文，你可以調翻轉，咁啊中文翻譯英文都得嘅嚇。咁不過手寫版你攞翻中文啦嚇。譬如你早晨咁樣啦嚇，係早餐咁樣啦嚇。咁佢即刻咧就係出咗呢個早餐嘅英文噶啦 ，breakfast 就咁樣。你用完嘅咪出翻去咪得咯嚇，出翻去就得噶啦，唔使理佢噶啦嚇，出翻去就得噶啦。喺呢個中間個主頁嗰個四方嗰個位出翻去就得噶啦嚇。咁就大致上都係咁啦嚇。有興趣嘅就試玩下啦。如果你話都冇乜意思嘅啫，呢啲嘢我唔想要啦。咁好簡單嘅啫噃，按入去出咗個小頁面，全部移除就冇晒噶啦，就係咁樣。